天氣悶熱唔想食菜，可以試下呢個上湯芥菜心，做出嚟湯水鮮甜，而芥菜又吸滿晒啲湯汁。最重要嘅係佢比飲料更加解暑。一隻鹹蛋黃先用白酒噴一噴佢，攞水鑊蒸佢5分鐘，一陣嗰啖湯就唔會腥。嗱，我哋可能有啲上飯族，一到下晝就成日瞌眼瞓，呢個時候我哋可以食多啲芥菜心，效果仲好過你秋天第一杯咖啡啊！洗菜嗰陣放一啲鹽落去，可以去除蟲卵同埋降解膿殘。用片切成2毫米咁嘅薄片，放一啲鹽、胡椒粉，打些少水落去，再俾啲生粉落去撈勻佢。撈完之後唔係即刻煮嘅話，最好用油封面，再準備幾個草菇。多啲嘢食之餘，佢仲係一種天然嘅味精。水滾放一啲鹽同埋油落去，將菠菜放落去煮2分鐘，煮熟佢。煮熟之後放喺碟底就得啦。好啦，熱鑊冷油，我哋先將隻雞蛋煎一煎佢。我哋將3種蛋煮埋一煲濃湯。唔好問我有幾好飲，問就係好黯然，好銷魂。煎好之後鏟爛佢，跟住出鑊，唔使洗鑊，放隻鹹蛋黃落去篤爛佢，再放多一隻皮蛋落去，一邊炒佢會一邊起沙。起晒之後放翻隻雞蛋入去，灑幾圈鬼吉味去香增色，攢一啲熱水落去，湯色瞬間變白。再放埋啲菇菇同埋薑片，我哋一直用大火煮佢4到5分鐘。開蓋之後放埋啲肉落去，將啲肉煮熟佢，最後放鹽同埋胡椒粉簡單調一調味，淋喺啲芥菜上面。好，有得食。做人最緊要開心。你今日笑閪咗未啊？